大家好，今日想攞 bacon 啊，包住粒大子嚟煎下。bacon 好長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咁樣嚟包嚟食呢？我呢隻 bacon 呢係醃過嘅，我想將粒包子捲喺入邊咁嚟煎，唔知成唔成功呢？捲起嘅煎應該好香好食啩。咁樣煎起佢煎熟佢應該好香㗎。唔知你哋有冇咁樣整嚟食過呢？可能啲人燒烤會整嚟食過，我未試過，我就係今日想試下，好唔好食？諗都好食咯，因為嗰啲 bacon 啊，有啲雪毛味啊，醃過嘅，好香啊！我聞到。哦，仲有3粒，咦，啱啱好啊！好嘢喎，啱啱好。OK， 煎好，跟住就煎佢。煎好就攞過嚟煎，我放咗嚿不提油落去，放嚿不提油啊，香啲。哇！啲 bacon 飆咗好多油出嚟啊！驚個帶子唔夠熟呢，就焗一下佢。焗佢1分鐘啦，好好㗎啦，應該都熟晒啦，焗1分鐘。OK， 哇！嗰啲多汗水，飆到到處都係添。OK， 得咗，整返上碟。煎好之後呢，我哋簡單整返個醬汁淋上面。呢度我切咗啲葱啊，
醉鳳羹、鮑魚汁、放返間酒、料酒，放少少糖，少少豉油啦，2羹豉油啦，唔想咁鹹啦，唔放鹽啦，因為啲 bacon 都鹹㗎啦。再放返少少蠔油，放返少少酒，唔係水啊，講錯咗添，成日掛住酒，加返啲老抽，啲顏色靚啲，攞返啲薑、蒜、起鑊，倒啲薑蒜落去啦。好啦，倒呢啲醬汁落去啦。煮滾就得㗎啦，跟住淋上去，哇，好香啊！鮑汁味道，豉油味道，OK。一個 bacon 帶子件啊！哇，好香啊，聞到！鮑汁啊，真係鮑汁味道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like 嘅，鍾意睇我視頻嘅 like 或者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